今日嚟到位於旺角港鐵站附近嘅八公，試咗佢哋嘅豬油腸粉，店員已經幫我加咗甜醬、麻醬、白芝麻，試下先。兒時嘅味道，細個放學就係偷買呢啲啊！當然唔少得魚蛋燒賣啦，陳皮魚蛋，哇加辣好食喎！陳皮味唔係太過分，如果唔係我驚我自己頂唔順。傳統魚蛋。呢個幾彈牙，同埋我落咗咖喱汁啊，所以好惹味。耶！仲有燒賣，呢個3拼20蚊。燒賣嗰啲肉就實咗啲，魚蛋嘅口感好啲。仲試咗佢哋嘅凍豆腐花，唔見晒嘅咩啫？呢度係可以揀薑汁豆花嘅，呢個係傳統豆花。啲糖原來喺呢度，呢個係豆花加豆漿，個豆味都好濃。如果豆花可以滑啲更好。呢個係一個靚女店員送俾我嘅，好似同我 say hi 咁。見你賣口乖啊嘛，因為我真係覺得佢靚女，仲氹佢啲同事多啲讚佢靚女。哇，好熱啊！一齊食啊！哇，好脆喎！哇，呢個最好食我覺得。俾粒我先啦，咁大粒得唔得㗎？搣唔到啫，呢個先係真嘅。哎呀，多謝啊，多謝啊！多謝靚女店員同老闆熱情嘅款待啊！睇我今日食得幾開心。呢度除咗食物味道唔錯之外，呢間小店嘅氣氛夠晒熱鬧。店內播住香港人中意聽嘅流行曲，有時食客會跟住一齊唱添啊！